其實我就未教錄音咧，點樣錄得清楚啲。我睇下佢可以幾高先，因為佢唔係好高嘅呢部機。可以鏡頭向下，再上升多啲，再上升多啲添，都算係咁啦。前進，哇，好靚啊個畫面。哦，佢會話俾我知唔可以再遠啲，可唔可以慢啲啊轉得？如果用 remote 就好啲。有冇得翻返去原位啊？等我試下練下降落先。話用手機操控好困難，本身我已經唔掂㗎啦。降落好似爭少少喎，試下先。成功，準備滑翔 P 行。哇，好大風啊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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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轉個圈嚟睇下先。噔噔噔，哇！下降，搞唔掂，頭先太大風，頭先竟然吹起咗架機，我都睇唔到。因為太大風啦，實在。犀利！
拜。